歡迎嚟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。呢一課我哋會講到陣列，英文叫做 array。先睇睇個結果先，個 associative array 啦，同埋 multi-dimensional array。嚟 Visual Studio Code 啦，首先有第一個 array，裝住蔡依林、許慧欣同鄧紫棋。我用 for each 嘅方法去編寫呢個echo 輸出相關嘅結果。然後就係加多一個 i 值由零轉去一嘅做法，仲係零一二啦。我指最上邊嗰個 array，轉咗做一二三啦，到玩下邊嗰嚿嘢啦。我好似用 for 普通嘅 for loop，我由 i 等於零開始做 count，有三個嘢即係零去到細個等於三，即係零一二啦。咁點樣行咧？行呢一句咁就將零一二咧，就擺上呢個 result page 嗰度啦。再嚟到下一個，呢度嘅 associative array 有三個零。首先我哋有 name 一個 key，就代表蔡依林；album 就裝住學我72變；year 就 refer to 2012。咁就做完咗啦。睇多次先啊。輪到下面一個兩個圍列，兩個圍嘅陣列，有一個兩個 artist 啦，佢哋相關出嘅 album 同埋 year。再加多個，再加多個，搞掂埋呢個年份啦。去睇一睇輸出，喺度睇到加個許慧欣啦。先睇睇結果啦。三個歌手同埋佢哋分別嘅技能。三個歌手我哋有詹雯婷、許慧欣、戴佩妮。睇下曲啦。我哋頂嗰度有一個叫 CDN Tailwind CSS.com。
係對應下邊啲 class 嘅。佢下邊有個 multi-dimensional array 嘅嘢，佢裝咗三個歌手啦，佢哋電郵啦，同佢哋相關技能。之後用 for each 讀嚟就 display 出嚟啦。implout 咧將每一個技能用 comma 嘅形式逐一 display 出嚟。然後我哋而家就 disable 個 CSS 先，用 comment 嘅方式就 display 咗咁嘅樣啦。還原翻，睇翻個 result。咁我試睇睇500有咩分別啦。用咗500 BG Blue 嘅500咧，就係深色啲嘅藍色啦。咁如果 Red 又點樣咧？淺紅色啊，睇得唔係太清楚，我可以揀深少少，大啲 value 即係深啲咁解。我哋見到深色咗啦，翻翻轉頭啊！我哋見到呢度有3樣嘢，第一就總和廿一啦，第二個都係總和廿一，再之後就平均值3.5。我見到第一段曲啦，有 PHP tag 唔講啦，numbers 就等於個位嘅一個 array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下邊 sum 就將佢哋 numbers 啲 array 加埋晒一齊，numbers 0等於1啦，numbers 5就等於6啦，如此類推。之後第5行 echo 嘅 sum 啦，之後到 sum one 啦，其實佢等於個 internal 嘅 function array sum，佢背後一個 return 嘅字樣嘅總和啦，sum 1啦。之後由於我哋冇 array average 嘅一個 built-in function，所以我哋要2定2啦。咁有 function 啦，array average 個名啦，array 係一個 parameter 啦。咁 return 咩 value 咧？就係 count，即係話有數到有嘢咧，就行 array sum 啊，去到 count array 嗰句。如果唔成功咧，數唔到嘢咧，即係個 empty 呢個 array 咧，等於0啦。平均 array average 擺個陣列落去，就 display 翻最後 average 嘅 value 出嚟啦。多謝收看本集嘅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。我哋下一課會繼續探討一下咩叫 multi-dimensional array，同埋講關於少少嘅 function 嘅嘢。
多謝大家，拜拜。